位觀眾們，大家好，我係鄧浩儀。各位觀眾們，大家好，我係林以琪。今日我哋就玩一支貪玩遊戲，我哋要用槍嚟射嗰啲公仔嘅，好似佢哋咁咯，射呢啲公仔啊！我睇下。咁都係幾好玩嘅。係啦。咁我哋依家嗰邊就有個爆氣球，你見唔見到啊？攞啲嘢嚟爆嗰啲氣球嘅。啊！我打中了，在那轉了一圈。我哋準備開始玩啦。We are the YouTubers. Betul? Yes. Oh, what's your name?